即係如果你做咗啲你自己唔中意做嘅嘢，但係人工超高嘅，你都唔得噶嘛。其實我最睇係我以前咧，講起呢樣嘢就，我以前覺得咧，哎呀唔得啦，做人咧要有少少意義啊。但係咧真係 bullshit 啊！我同你講，人大咗之後咧，bullshit 啊，即係人生唔應該有意義係咪？人生黐線，你講意義，你同我講食飯，你同我講住樓，你同我講即係你有冇錢去養個老婆先得㗎？哎呀有意義㗎，哈哈哈咁樣冇意思㗎。咁阿輝，我想問下，現實大個咗之後啦，我都係冇意思。放低咗啲咩咧？我都想知呢 part。喂，師兄埋位啦！嚟，歡迎嚟到衰佬樂園，我係阿泰，我係謙，我係輝，我係阿楊啊，係我喺我爭啲就想再介紹自己一次添，繼續啊，我係阿泰咁。喺聽節目之前咧，記得 follow 我哋嘅 IG， 我哋嘅 IG account 係 HK Crop Dot Radio， 同埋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好啦，咁我近排咧有件事件發生咗，即唔係近排都前排多少少嘅，就係講緊咧我屋企咧嗰個洗衣機壞咗啊。咁樣咧就其實我都覺得佢算係咁噶啦，即係咧因為就唔係啊，佢都算係咁，洗埋你機衫先壞，佢都有啲道德操守喎。唔係通常嗰啲人話揸車咁啊嘛，車埋呢程啊，先壞嘛，係啊，即係佢唔係中間嘅，係啦，去到隧道度係啦，呢啲好貴啊，跟住佢捱埋嘅，翻到去路先壞咁樣，起碼路邊咁樣就最好。好浪漫啊！我覺得阿謙講呢件事件，佢好似同嗰架車嗰種關係啊，唔係關係係真係㗎。即係翻到屋企先講啦，我哋咁係嘛？或者你有時冇油，你頂埋佢，呢段啦，頂埋㗎。哇！嗰種感受，咁佢都係洗埋嗰機衫嘅，咁啊佢就其實佢都一路有少少嗰啲，好開心機有聲啊！唔係，嗰度有啲怪聲，咁但係去到洗到有一次佢同你講拜拜啊！咁靈異，咁啊去到漏水啦咁樣，咁啊都用咗10幾年啊，其實10幾年都勁喎，咁10幾年係勁，好勁，真係唔錯，我都覺得10幾年啊，揭起嗰啲洗衣機啊！係日本嗰啲，日本真係啊，係啊，唔係用2-3年就換嘅啦咩？豐澤牌好嘢，嗰啲係我去成哥有料到，我阿婆屋企先會開出嚟，跟住你仲會見到喺度有啲水喐緊嗰啲嘛。佢好似有冇 lock 嘅咧？我舊嗰隻好似都冇 lock 㗎，但係我覺得呢隻隻正喎，呢隻新嗰隻抌落去。哦，係啊。新嗰啲而家有 lock 㗎啦，開唔到啊！洗緊嘅時候，咁究竟個洗衣機同你諗工作有咩關係咧？未，好想知，好想知。攞起啲洗衫板洗嘅時候咧，係咯，係咪想自己洗咧？其實係，唔係覺得面乾水濕，因為佢壞咗啊！咁你即係我自己用洗衣機都即係洗得密㗎嘛，咁可能我每2-3日洗一次衫咧，咁啊變咗我就真係要攞落去嗰啲乾洗鋪、洗衣衫鋪度去洗啊！跟住咧，我一入到去之後咧，哇！招聘，跟住咧，我唔係啊，我聞到嗰陣味啊！你哋覺得嗰種洗衣鋪嘅味，聞到你有冇印象洗衣鋪嗰陣味係咩味啊？有啲花嗰啲咯，係嘛？玫瑰有種花香，有種好溫暖、柔順劑嘅味，柔順劑咁樣啦。哇！嗰種味我覺得好香嘅，好似喺個草原度好多花咁樣，直情喺天空或者喺太空添啊！個感覺係。講有啲奇怪，有啲乾衣機味㗎，你有冇試過？係啊，有啲乾衣機味㗎，好暖咯，係暖暖地嘅味㗎，係好奇怪㗎。暖暖地嘅味，春天嘅味。即係佢咧嗱，嗰件衫飛過嚟咧，你會 feel 到佢係濕濕地定係乾乾地嘅。佢會有陣好強嘅乾乾地嘅熱啲蒸氣咁嘅 feel。我係超中意嗰隻味嘅，咁我就醒起翻，其實我由細到大都好中意嗰隻味。我直情有諗過咧，我就係如果我嗰陣細個喺度諗啊，如果我大個喺洗衣衫鋪度做，咁我就可以日日都聞住呢隻味咯。然後每一日都會有嗰種味咁樣充斥住，好 high 啊！咁樣然後放工咁樣，咁我就喺度諗緊，哇正喎咁樣樣啦。咁我就喺度諗，如果幻想自己未來有機會做呢份工作嘅時候，咁會點樣樣咧？咁當然呢個即係想法就轉瞬即逝啦。因為我發覺其實嗰個工種其實好似係冇乜點請過男人嘅，我未試過去嗰啲洗衣衫鋪度細咯。喂，但係你去嗰間係冇人㗎？我去嗰間有人嘅，有人嘅，係啊，同埋呢個工種已經被淘汰啦，因為已經開始有啲係冇人嘅啦。因為你屋企請人，我先諗起係喎，我屋企附近嗰間係有幾個阿姨喺度執緊嘢㗎嘛。係啊，冇錯。我平時真係可能去旅行，你有冇覺得啲阿姨好香啊？嗰陣時？我唔知你講咩啊，梗係香啦，咪間鋪頭放佢個名直頭寫住分同埋放，直頭哇分啊，後二咯，放開心你啊，真係好香咧！嗱，如果聽眾你覺得香嘅話，你就留言話香。但係我哋做個測試，香嘅係1，唔香嘅係2咯。OK，我真心覺得係香。咩？你想吸咩聽眾會咁樣咧？香問阿姨啊，問阿姨。如果你覺得臭，你都可以覆嘅。OK，香臭下你。OK，係啦，冇錯。但係你嗰啲冇人嗰啲香唔香嘅咧？其實都香㗎，
衣鋪，係啊，都香香㗎。香，真係香其實。係啊，但我同埋我想知道究竟嗰啲味喺邊度嚟咯？即係如果係有聽眾知嘅，嗰隻係乜嘢化學元素咧？你記得就留言寫埋落去。咁睇下有冇嗰隻香水，我哋就自己調配噴落個身度。係我真係超中意嗰隻味。洗多啲衫咯。係啊，咁我唔知你哋細個有冇啲咁 crazy、咁瘋狂嘅想法，係因為一啲好細微嘅原因而導致到你想做嗰份工作。即係唔知你哋會唔會有覺得啊的士啲味好香，然後你就會想我第時大個就走去做揸的士，咁我就可以日日聞住呢啲味咁樣。即係阿泰，你有冇實行過㗎？即係去洗衫鋪做咯。即係你去到幾多歲冇？哦，其實我最後發現咧，我只需要買嗰隻柔順劑就可以有嗰隻味㗎啦。係日日日喺度索咯，日日嗰啲喺屋企咩唔係打開個蓋跟住索。齋索咯。嗰啲咩霸太空啦嗰，啲咩結啊嗰啲咧，係有嗰隻好類似嘅味道。即係你係因為咁所以放棄咗㗎。跟住係，跟住我就太易得到啦，太易得到係啊。啊跟住我同埋我會洗2倍嘅柔順劑咯。跟住之後啲衫就充斥住嗰啲柔順劑味。係哇！啊，我真係試過咧喺條街度俾人問我係用邊一隻。好啦，唔好再講太 detail 嘅。男定女？男啊，基男啊。你哋咧？你哋有冇？其實我係細個唯一一個夢想咧，即係想做嘅工作呢。歌手唔係太空人員係老師啊，全部都唔係。係體育老師啊，仲要係小學嘅體育老師。係啊，因為就係佢每日翻去咧，好似好他啦條條，佢又唔使做咩準備啦，係嘛？即係佢唔使備課噶嘛。即係哇嗱，每日大家企喺條直線度掉豆袋咁樣，睇下邊個掉得遠，等我研究下。掉完翻嚟執你執翻咁樣，自己執嘅啫嘛。自己執嘅就係啊，佢又冇教你掉噶，佢個姿勢你係要咁啦，咁樣拋咁樣掉到咁啊得啦，佢又冇教你話再遠啲你點樣掉啊，冇嘅。係啊，即係基本上面嘅嘢，你 OK 啦，你大家出到身汗啊，咁啊交到功課啦。係啊，係啊，冇錯。我都記得咧，以前咧個老師教我哋背月式點樣跳咧，但係佢從來冇跳過一次背月式俾我哋睇噶。佢就嗱，你咁樣背脊咁樣跳過去，你就做到小學喎。咁啊，佢話你跳得勁啊，所以我要教你背月式啦。係，跟住之後，但係佢係從來冇跳過一次背月式咯。理論派呢個理論教識你就得啦，使乜我自己做啊？係啊，小學嗰個老師係咁樣，中學嗰個就有跳嘅自己，但係小學嗰個真係完全唔使做，勁喎。我細個咪好細個，真係好細個，唔知好多男仔都係想做巴士司機咯。哦，佢講過之前喺度屋企度揸車嘛，係啊。咁我講第，你繼續講，唔係我即係你有啲細個咧冇聽過㗎嘛？嗰啲熱狗定係白色嗰啲巴士咧？白色。有一段時間啲冷氣巴士係白色嘅。哦，係我知佢講咩。嗰次仲有一排係坐喺個司機隔離嗰度睇住佢揸車噶嘛。係。跟住咪就望住佢咁樣，然後就幻想自己嘅架一齊揸。每其實係同阿泰個 logic 一樣嘅。嗯，你日日中意佢做巴士就味有錢收喎，即係我唔使讀書成喎，即係我揸住架車咁樣，即係你直接就係翻緊工嘅時候已經係咁好玩咯咁樣。咁但係大個咧，我同阿泰嘅思路都係完全一樣嘅。原來係唔需要做巴士司機都可以揸到，都係揸自己買架車就得啦，係嘛？日日揸翻工，嗰啲咩爸嗰啲係咪？嗰啲咩爸都咩爸？喂，你問我，其實我都 OK 噶。如果有一日，即係做司機啦，你中意係。係啊，揸車自由自在。因為反而我細個咧，我係唔係呢啲，我係想做消防員，因為譬如睇電視睇得多咧，哇好英雄啊，烈火雄心，冇錯啊，王喜係啊，王喜咁樣。跟住但係咧，發覺大下之後，發覺咧，其實好討厭流汗呢樣嘢。乜嘢？竟然係咁樣？係啊，我好討厭，即係好辛苦。作個勁啲，好討厭火我都俾你講，討厭流汗。唔係，咁火都熱得滯，你跟住之後同埋係小學嗰陣時咧，去參觀啲消防局嗰啲咧，我唔知你有冇去過。跟住咧就會可以想蛇柱，係啦，哦，跟住之後咧好辛苦啊！嗰條柱呢個咩？呢個係好童心嘅，係啊，真係咩鬼滅之刃咯，蛇唔係咁容易㗎，咁啊，即係你去入面度參你有觀，冇參觀過先？冇，我都冇啊，好開心啊！係啊細個嗱，佢係點樣咧？佢係有2層啊嘛。係啊，你可以上2樓度，有乜體驗㗎？唔記得。我嗰陣時係冇得睇，但係係就喺地面，但係即係冇得上嘅。佢有少少，因為你係小學生啦，跟住佢就抱你上去，可能中間位咁啦，跟住你就自動即係1米2米咁樣上，類似啊，即係小學驚你跌落嚟，跌斷腳因為佢嗰陣。驚你放手咁嘛。哦，不過大個發現觀塘嗰個公園都得，所以直接去嗰度算啦。其實係嘅嗰個，所以就係咯。而家冇呢樣嘢，因為我怕流汗啦，係啦咁啊。而唔係怕啲體能同埋怕火啫。唔係可能入到火場嗰啲汗都係蒸發咗啊，唔會有汗。哇！但係怕流汗嚟講咧，係
我覺得唔係消防員唔適合你，係香港唔適合你。哦，你好難，又好難真係流汗喎。而家呢啲天氣真係係啊，好超討厭啊！熱佢好焗啊，好辛苦啊咁樣，係我哋都可以 buy 咗我嘅講法，你真係勁喎！你呢個說服論點勁啊說服咗我。即係你要移民噶咯。移民咯。你移民個原因就係我怕流汗。係哦，去北極，點解你移民官我都信你啊？係咪先？你都講到咁啦。係咯，可以啊，你過嚟，點解過嚟啊？哦，too hot，Hong Kong too hot。好，我哋一陣間翻嚟嗰節，我就再問下大家一啲工作上面嘅矛盾問題，等下考下大家先。好。阿謙 take one，為咗理想嘅工作，可以放棄阿輝嘅金錢。好，翻嚟啦，咁我準備咗幾個矛盾對決嘅問題考下大家嘅，所以就啱啱用到個考字咁嚴重。係考呢個咧，哎呀，太唔知啊呢樣有樣 hit 完嘅歌咯 hit 完未 hit 完未 hit 完，仲 hit 㗎未 hit 完，未。 ，Love Life 點呀？唔知嚇 Love Life 咁樣嘅喎， Love Life 好似嚇好似係都唔重要啦，都唔重要啦。總之就好多人嗰啲 Views 嗰啲洗腦歌啊。係我期待你哋喺度解釋添。冇啊冇啊，阿太讚有個人叫 Ruby 張，跟住係就有首歌係咁咯。你自己上網 search 下。可以好 OK。好啦，咁個矛盾對決第一題咧就係考大家嘅關於嗰個輪班時間嘅要求或者叫做個想法啦，你哋嘅取態係點樣啦？咁啊有幾大，因為佢實在太多形式啊，太多模式，咁所以我就要加多幾個落去。佢係矛矛盾盾對決咯，某程度嚟講。矛盾盾係啦，咁啊咧有邊幾種咧？第一種咧就係輪班工作啊，即係你有陣時要翻早，有陣時要翻晏嘅。哦。第二種咧就係輪班裡面嘅固定間工作啊。呢個我有啲難明。係啊，即係好似咩咧？好似樓下看更咁樣，即係佢係輪班嘅，但係咧其實佢係固定翻某一間，淨係翻嘢咯。係啊，淨係淨係翻翻早或者淨係翻夜。係啦，或者淨係翻晏晝。哦。係啦，咁啊，然後即係第三種咧就係朝九晚五，即係好文職，係啊，固定咯，或者銀行假咁樣嘅方案。 office 例牌係係啊咁。 ，office 啊。咁第四種咧就係自由工作啦，即係自由工作係啦，點都得係嘛？點都得，係啊，點都得冇錯啦。諗起自由工作，其實空姐係咪自由工作？因為唔定噶嘛，嗰啲航班咧。佢夾硬嚇，梗係啦。我冇有後話，哎呀講漏咗個空姐，跟住阿楊啱啱嗰個彎夾硬掟到好似個 meme 咁咧，係個 meme，哎呀 this way，空姐點自由工作啊？楊哥係啊，所以如果你睇下聽眾聽唔明邊條係正常嘅。但係我唔知空姐係點樣。即係佢好自由，所以佢係自由工作。唔係啊，即係佢可能係星期一飛，即係星期三翻嚟咁樣，我唔定㗎嘛。係咯，佢係更表㗎嘛，應該係最多輪㗎。係固定咧，點會偏更嘅，因為佢哋偏更係有嗰個飛行時數限制。係係啊哦，即係唔可以咁咯，唔可以翻爆幾多個鐘咯，係嘛？係啦，類似啦，即係你可能大家簽咗約，可能你即係翻60個鐘頭嘅飛行時間，咁係你可能飛兩程咧，嗰個星期就飛爆咗啦。咁樣如果你飛得遠嗰啲，唔係飛得遠都要飛幾程喎，冇30個鐘頭一程嘅，對唔住啊，即係咁樣樣嘅。我聽你，我諗過做空姐，因為我空少，睇下點做法啦。好熟書喎啱啱。係俾你發現見到好似做過咁樣。唔係因為咧，我覺得做呢個，即係有啲人係中意做呢樣嘢，係因為佢哋有得周圍飛啊嘛，即係去周圍唔同，即係嗰個中意嘅點，可能係中意周圍去，係，中意去旅行咁。我諗好多都係，就攞到正牌咁樣咯，個感覺。係，同埋咧，係，同埋我係男人嚟嘅，我應該係做空少嘅，或者或者啦，或者機師，唔係我想講而家新一代咧，係好多咧係因為追星所以做機場或者空姐嘅。地勤嗰啲都可以換啊嘛。佢啲長期買平飛係啊飛去韓國，或者唔知啊去泰國定咩？總之去唔同地方咯，係啊。係，不過如果我冇記錯，好似做空姐嗰啲咧，係你攞嗰個最後嗰啲飛嚟嘅，即係有機會係攞唔到嘅，即係雖然係唔知一兩成咁，但係一係啊係啊唔係台機會大大啲嘛，一折啊嘛。係冇錯。點解唔直接做嗰間娛樂公司？做唔到難啊嘛，大佬。冇得睇嘅，你明唔明啊？係啊，咁又係可以表演俾人做空睇㗎。姐為咗搭飛機，但係你做空姐係冇得搭飛機噶嘛？哇，好複雜啊！呢個邏輯，我聽唔明添，俾你贏咗我添。你做空姐你係捧商嗰個啊嘛，你邊有得搭飛機嘅啫？即係你唔係即係冇得坐啊係喎，即係唔舒服啊，唔舒適佢。咁你做娛樂公司咪你娛樂人咯，係啊，你分都有啲嘢飛㗎做嘛。嗯係。
咁啊，係啦，大家對於你哋嘅工作時間，你哋會即係中意邊一種多啲咧？咁啊，3、2、1，朝九晚五，朝九晚五，你啊，朝九晚五。你我自己冇諗過我自己添，係咁噶 sorry 啊，唔緊要，唔緊要。啊，我再諗下先，點解你哋3個都朝九晚五啊？我講下先，即係譬如你啱啱講到嗰個誒翻唔同嘅更咁樣輪更制咧，係因為我係曾經試過翻咧，就係譬如你翻完嘢啦今日，你第二朝係翻咗，其實你係追更喎。啊，追追更嗰樣嘢其實係勁判得出，哇，好好笑啊，大佬！突出啊，哇，好好笑啊！哇！笑死我啊真係。你冇聽過？你哋嗰啲觀眾你唔知係咩咧？係因為阿輝前幾集講完佢自己追更，然後佢而家食追更，原來唔係打籃球，係啊，係追更，所以佢驚咗。係啊，我驚咗啊，大佬！追更追更得。即係譬如你嗰晚可能放可能9點或者11點咁咯，係你第二日你可能翻5點嘅，其實你基本上係勁辛苦，係扯嘅，哦，係啦。咁我係唔中意呢啲嘢，即係你第二日翻工你都係冇乜精神咁樣咯。哦，係如果固定咁樣，我係會覺得好啲。即係譬如你朝九晚五咧，你早啲起身啦，你收工之後你仲有時間可能同人哋約會啊，去打波啊，即係睇個演唱會都好啊。係啦，你反而咧你即係唔係固定嘅更，其實你睇唔到啲演唱會。係你收9點，點俾你入場？因為你收皮啊！我一陣間先反駁你。好，咁你哋朝九晚五個派講晒先。咪就係朝九晚五，因為係最主流嗰樣嘢嘛。咁你可能係主流咁樣個人，我唔係咁主流嘅，但係 OK，但係好多嗰啲活動就係頭先講嗰啲演唱會啊、睇波啊嗰啲咧，全部都係就呢個主流嘅格式嚟做噶嘛。我就係等7點啊，大家開演唱會，大家開籃球賽咁樣，有人嚟睇波啦咁樣，跟住佢5點賣飛咁樣啦。咁但係如果我係平時就算係固定嘅時數咧，咁你如果夜咗，即係如果夜咗收工，你點都睇唔到。我覺得就係嗰個休息時間，即係你放假嘅時候啊，你會做到嘅嘢多啲咯。如果係固定嘅時數，我挑機先，你哋係咪冇翻過朝九晚五嘅工作？我有翻過啊，有啊，我翻緊啊。OK，講埋阿楊嗰陣，因為阿楊咧應該係翻過啲服務業嘅工。係，你只要翻過嗰啲咧，係就住嗰班人收咗工，你先可以收工開工嘅工咧，你就會好明白，你好似喺個世界上係唔存在咁樣嘅。係咩意思咧？即係話你公眾假期先要翻工嘅，或者咧夜晚8點先開工嘅。係，跟住咧你收工嘅時候，所有鋪頭閂晒。你翻工之前，所有鋪頭未開。係啊。之後你約所有朋友唔得閒，你得閒嗰陣，你只可以自己一個周圍去。跟住你就阿楊應該係講緊呢一個原因，係特完全別有一段時間咧，香港啲餐廳係收得好早嘅，即係早係啊，唔知點解8點半就閂咁樣，早癲嘅。跟住咧你自己做嗰啲鋪頭咧，哇死啦！我想買個，我想買包嘢飲啫，屋企冇嘢飲，又閂咗咁樣，跟住想食個飯啫，又閂咗。我而家就係咯，我係收9點嘅，有時收9點，跟住出到去食飯咧，喺尖沙咀咧。可能半年之前啊，係完全冇嘢食噶，我頂，即係可能得一兩間茶餐廳開喎，頂。尖沙咀喎，大佬最旺嘅地方嚟嘅，係冇餐廳開，即係嗰啲頹嗰啲茶餐廳都收埋。但係而家開始好翻少少。係啊，我都朝九晚五噶，即係咧可能一聽會好奇怪，點解你咁 slasher 係中意朝九晚五啦？係咁，但係其實咧係因為我從來都係中意翻朝九晚五嘅，但係因為我係做傳媒嘅工啦，呢啲工係唔會有朝九晚五，所以我要適應唔係朝九晚五啫。但我從來都係好中意朝九晚五。係，即係個工種影響咗你個取態。根本上你做 media 就冇可能係5點打後我唔使你。即係你得吃不到啲葡萄你就覺得好正啦咁樣。唔係佢中意咯，係試過翻朝九晚五。因為我做傳媒我就冇呢樣嘢，我就想得到呢樣嘢。唔關事，完全我理解錯晒，我完全聽唔明啊！喂，錯咗，我仲 keep 住咗喺啱啱追監盤，因為我覺得好勁啊！唔好意思啊，但係你朝九晚五會唔會覺得自己個工作效率高啲啊？因為高好多，因為嗰個生理時鐘係調啱咗，係咯係啊。即係同埋其實我覺得人本身就係朝早係要起身做嘢係會快手啲，但係你都係通頂先做咧，其實係反而慢啲嘅，我覺得。其實我係非朝九晚五
即係支持派係就係朝九晚五唔中意喎。即係你係揀咩啊？即係你係我係輪輪班班啊、輪班固定間啊，同埋自由工作我都覺得 O 都 K。 OK。因為咧，哦反而朝九晚五，我覺得好多問題會發生。第一就係咧，其實你去銀行咧係搞唔掂啊，即係你永遠去唔到銀行啊。即係我有假設我個銀行卡有問題，我要去銀行度搞。即係你要 lunch 先得咯。我個簽名有啲問題出現咗，咁我要再去改翻，或者我啲票要去嗰度要整翻嘅話咧，你係唔知你喺邊度人生裏面邊度有時間去到銀行啊？除咗請假之外，但係你冇理由攞個 AL 嚟做。去銀行做一日嘢，或者係咯，真係好白痴喎！所有政府嗰啲嘢都係咁樣嘅喎，即係你譬如去續牌啊，係啊車牌啊，你續嗰啲護照啊嗰啲咧，你請一日假去做，請半日假去做，你會覺得嚇，我得勁唔 make sense 咯，我得7日年假或者10日年假，咁我唔係咁啊，係咯，啲假都係錢嚟噶嘛，大佬啊，無端即係抌咗嚿錢落去，跟住之後咧，你所有嗰啲活動係啊，你啱啱講話啊嗰啲譬如我5、6點嗰啲，我可以全部啲活動都就我去做，但係實際上調翻轉喎，係因為嗰啲活動係超勁多人一齊逼去做啊！即係你每一次，譬如你想有間餐廳想食，你就變咗你成日都要食最貴嘅時段，同埋最多人排隊嘅時段，你先去食咯。但係其實最明顯泊車咯，係啊，或者泊車根本冇地方泊。但係調翻轉我話，如果我可能3、4點去食，其實可能我係享受到最少人嘅時間，同埋可能俾啲平啲嘅時段俾你添咯。係啊，同埋可能佢哋啲服務都好啲，佢想留住你 keep 住喺度添。係啊係啊，係啊，所以即係冇啊，純粹我就即係我自己經歷裏面，我就覺得哇，好似有其他時間更加爽，同埋有啲故事一陣間再講輪班制嘅小故事。好啊，好。阿輝 take two，如果話要為咗理想工作可以放棄啲咩？我可以放棄阿楊未來5年嘅愛情啊！但係本身都冇，睇下邊個有先咯。Oh my！阿楊 take two，如果嚟緊5年我都冇愛情運嘅話，我一定會攬住阿輝。冇啊，對唔住啊！好，翻嚟啦！我未講完嗰個固定工作，唔係固定裏面嘅輪班工作。你係咪啊？我有嘢想問啊，因為咧你係好奇怪，我覺得你咁樣揀係真係嗱，我都出名嘅，即係咧你中意固定早間夜間，我明嘅；係中意自由工作咧，我都明嘅。邊有人中意唔固定嘅早夜間㗎？係咯，但係唔係喎？你諗下喎，如果你係即係假設追更咁樣啦，你真係可以有翻日幾係真係自己嘅時間喎。其實係我真係咁樣褪啊嘛！你講係啊，你係可以自己跟住就有一日控制晒嗰啲嘢，同埋你係可以有機會係平日咯。即係你享受到一個係比較寧靜嘅城市生活但係好啊。辛苦啊！我試過㗎，我係啱啱出嚟做嘢嘅時候報交通。雖然我係咁啊，但我係未做過呢個輪班工。切對唔住啊即係佢係講埋先佢唔係你講埋先，掟好唔係你我啱啱入行嘅時候報交通啦，係咁報交通有早間有夜間，好 make sense 啊，嗯係啊即係翻工同埋收工噶嘛。啊朝頭早嗰間係翻7點，哦，跟住收下晝3點，哦，夜晚嗰間就係翻3點，跟住收夜晚11點。咁如果我追更咧，就係11點翻到去，跟住第二朝7點再翻去咯。勁辛苦嚇咁係喎，咁你咪中間有段時間係冇嘢做咯？即係嘛？我嗰度應該要唔瞓覺嘅。嗱嗰度係隔咗幾耐啊？但係中間喎。個你未當8個鐘收工嗰個咯時間收工我11點咯當翻1個鐘到屋企12點。係咁你第二朝其實5點半都要醒噶啦，咁咪當你即瞓啦，你都係瞓5個零鐘啫嘛。但係你仲要沖涼嗰啲咧，所以咪就係追更嗰樣嘢就係咁辛苦咯，就係因為你就要預多啲時間，可能收工翻工嗰樣嘢，你其實越嚟越少，得3、4個鐘頭瞓覺嘅啫，其實都係。同埋我仲有一個原因嘅，因為咧如果我係報交通呢啲工種咧，你係唔可以 no show 噶。係我唔知你有冇翻嗰啲咁嘅工啊？你 no show 最多俾老細鬧嘅啫嘛。但係你報交通咧，你 no show 係冇人報交通啊！你明唔明？哦，嗰日就會冇咗交通消息嗰日就會冇人報啦。咁當然最尾都會有人報啦，但係你嗰個罪唔係一般嘅細。 no show 咁簡單，所以你成晚都會瞓得好差。哇，係咯，好大壓力喎。所以我係好唔中意嘅，即係我寧願係固定一個時間。係，我仲以為係你上面嗰間追下面嗰間，即係你連踩由7點踩到去夜晚11點，我以為係咁樣。試過，然後第二日放假係咯，冇咁咁我覺得冇問題喎。但係我冇諗過係調翻轉追就好辛苦喎。正常都係咁㗎，即係阿輝講嗰種都係我嗰係啊種夜晚追。你一日打爆晒，其實真係冇問題嘅，但係咧調翻轉咧就好辛苦噶啦。可唔可以喺商台？可唔可以喺報交通嗰度瞓啊？講得講得㗎，報交通嗰度瞓。
你唔會㗎。你唔會上邊有咯。位瞓啊？即係就同埋你唔會咁仆喺張台度上㗎瞓。嘛。但係你會中意嗰個位係咩咯？就話即係就係因為可以追佢翻，係之後你有啲好用嘅時間，即係可以慳翻係啊慳咗嗰啲時間。係啊，因為其實我自己哦覺得咧，你朝九晚五之後整出嚟啲時間，其實有陣時係唔係咁好用嘅。即係我成日都好憎排好耐隊食一餐飯，而家叫好啲啦。係以前咧，你去茶樓食飯，你知唔知以前食飯係食2轉飯噶嘛？即係7即係點點鐘至8、9點要食完一轉，然之後趕你走8點10點鐘有一轉人食飯噶嘛？哦係啊，係你係又好趕去到嗰個地方，然後要好趕食完嗰餐飯，然後好趕食完咁走啊！係啊，即係其實嗰啲時間係你翻工已經好辛苦啊！你唔好連放假或者你嗰啲公餘時間，你都係咁辛苦去運用啊！所以我覺得係好香港人特色嘅。我覺得呢一種咁樣嘅公餘時間，但係我冇錯自己唔享受咯。因為阿泰就係好唔想同人哋逼啦，同埋中意係即係唔係咁多人一齊放，即係平日放假你會中意啲咯。係啊，同埋其實啲錢會見使啲咯，因為其實你個晚餐好鬼貴噶嘛。哦其實食同樣嘅嘢，你午餐你平好多，或者你下午茶平好多。你約得人都係想慢慢嘅。係啊，哦就係咁樣。但係都嗰個我係冇翻過嗰種追更嗰個，但係另外嗰啲我有嘅，係啊。 OK，我覺得你試一次啊，你試完你就會有唔另一種中意感受嘅。係你就會充滿憤怒噶咯。其實我覺得最好嘅模式咧係係你朝九晚五啦，但係你日子有得揀咯。即係可能我係翻一日係星期六日，一日就閒日，唔係放啊！我意思係啊放閒日，哦放一日咧，你會好 enjoy 嘅嗰一日閒日。係，即係間自在唔時啲咯係啦譬如有啲工咧，禮拜六有活動，要咗你翻，咁你之後可以補翻下一個禮禮拜或者下個月補翻嗰一日假嘅。哦，係啊係啊咁間唔時咁樣嘅，咪幾爽咯。我能夠咁樣做嘅時間就係我學生咯，我個職業係，哦我就可以睇睇呢中意平日可以放一日病假咁樣。係誒，我仲有個故事要講啊，就係關於係我有個朋友翻呢個輪更嘅固定更嘅，嗯係啊，係佢翻呢個通宵更，通宵更1點啊，係嘛？咁上下㗎， OK 11點10點開始翻到朝頭早7點，朝係朝頭早7點咁樣嘅。哦，咁翻啲即係冇人翻嘅時間咁樣啦。咁佢咧係超中意嘅，係啦。咁啊，佢係叫咩極度推介身邊嘅朋友都要翻呢啲更咁樣。點解咧？係佢啲叫咩主導者咁樣。跟住佢點解會咁中意翻呢啲更咧？佢話咧原來咧佢係比同樣嘅工種咧翻凌晨更咧係會人工高啲嘅。哦，因為冇人啃。你快餐店都係咁嘅。哦係啦，即係好多時候都係人工高啲，可能高1-2千蚊咁樣啦。然後之後咧佢搭車又有津貼啦，即係你嗰啲時間係冇車走或者冇車翻咁有機會有啲。哦咁即係搭的士。有機會係啊，就搭的士可以 claim 咁 cam 樣啦。錢咯。哇然之後咧就佢話嗰啲時間咧，仲要係冇人去 mon 住你嘅工作㗎，其實係即係你嘅工作其實係唔係咁即係你翻嗰個間嘅時候，其實佢做嗰間公司都已經叫有翻咁上下大嘅，其實都正常係有翻咁上下大先會有呢啲職位。嗯，咁啊然之後咧，跟住佢話嗰個時間咧，其實係冇其他同事咯，得佢自己一個。咁佢嘅工作係睇住部 server 唔好停止運作， OK，係啦大呢個。即係簡單啲講佢有我信佢電到就得㗎啦。係係，啦，咁我唔知佢冇電到會發生咩事，或者即係個 server 可以有啲咩問題啦。我諗可能佢上3手都冇試過，我懷疑。即係通常呢啲工係啊，一出事嘅時候冇人識搞㗎，我覺得。係啊哦，即係所以佢係勁中意翻佢嗰份工啊。係啊，佢又覺得簡直係即係係完全係黐線嘅一個工作嚟。咁樣即係其實佢係冇嘢做噶嘛。係咯即係有事嘅時候佢先有嘢做啫嘛。係啊，佢做嗰樣冇錯嘢可能啊，都係只係重新開機，跟住等佢個 server 再 run 翻， run 返上咁就搞掂啦。或者甩咗條電線，我插翻佢，咁就搞掂。仲要識解決啦。係咯係係，但係就又一定要有人喺度做呢啲嘢咯。係啊，係冇錯，佢個就唔可以冇人睇住我都 server 有問過啲 cam man 嘅，譬如有啲工係類似嘅，我就問佢啊，其實咧有啲咩影嘢咧係最無聊嘅咧咁？佢話影游水咯，你有冇試過影游水啊？嗰啲學界游水嗰啲啊，你喺係個九龍公園嗰個台嗰度啦，你朝頭早喺右邊慢慢 pan 過去左邊，跟住佢又游翻過去右邊，跟住又左邊。奧運都係咁嘅啫。籃球你都喐多啲喎，係個游水你就係全日就係咁樣，而你唔會 care 係下面啲人游成點噶嘛，你就喺度望住佢咁，跟住就咁樣一日，跟住佢幾好賺㗎呢啲。我仲曾經有另一個就係嗰個救生員啊，游泳比賽救生員就應該冠軍啊，如果係。咁係好，我哋而家先第一條係矛盾對決，就我仲有2題嘅問題係㗎。係喎係喎。咁第二條咧就係呢一個嘅關於你哋會中意對人嘅工作定係唔對人嘅工作OK，你3聲答啊？ ？3、2、1，對對啊，人咯。哦，嚇你都係揮啦對人啊？
唔係我係可以對人，我做過 sales 噶嘛，係即係啱啊，係啊，可以對人同中意對人，我覺得係啊。好我係對人嘅，即係如果完全冇人咧，我諗我會黐線咯，即係我都我係要少少，唔好太多咯。但係你係有一種厭惡人類嘅感受。我厭惡啫，但我你要有個人俾你厭惡，你先厭惡到啊嘛。俾我厭惡，我就討厭自己其實啦。講真，我係想象唔到阿輝對機器係點樣嘅，即係你想象到佢係，我唔知啊，即係唔係啊，好即係譬如你平時見到可能鳩揈揈啊，我對住部機冇得係揈噶嘛。你唔會想象到佢對電腦喺度撳 program 你點？哦，OK，阿太咧咁樣，太又冇答啦，你未啦，佢321永遠都唔揀答佢都唔答佢321唔答。對唔對人？咪你哋咧？你哋兩個咧？咪對咯。你唔對人就對事我哋，快啲唔係我細個係好，我以為自己啦啊，有少少中二病啦，我以為自己係唔中意對人嘅，即係我心諗一定，我唔想做嗰啲有啲咩工係對人㗎，老諗下先，師咯，即係 serve 人啊，老師啦咁樣啦，成日啊老師，係唔係啊？我就係想做一個唔矛盾 set 晒陷阱俾人踩。我係想做一個唔對人嘅老師啊！你明唔明？即係體育老師就係攬住個籃球，係啦，我唔當嗰啲係人，係啊，唔係咁都係對人，我只要你唔當佢人啫。只要重複講一堆教材，然後我唔理嗰啲人反應，咁我就做完嗰份工作。舊陣時嗰啲咧拍片，然後教人哋你啲籃球技術，跟住之後咧就俾翻人睇。真係好彩佢係啊冇做老師，佢話竟然邊有老師講出佢唔當學生係人，人啊，係啊，冇資格做。但係我慢慢我就真係去咗做 programmer 啦，啊即係讀到上大學，然後真係做 programmer。嗯我發覺有啲即係開頭都幾 enjoy 嘅，因為新鮮啊嘛，即係做 program 呢樣嘢。但係慢慢我係真係厭咗。我係哇，成日喺度自己同自己喺度鬥整嗰啲舊嘢咯 program 啊咁樣啦，又你整完出嚟咧，你冇嗰種成就感啊！你唔知人哋玩得開唔開心噶，哦，你淨係自己同自己喺度玩，都唔知玩緊乜。即你係好定唔好，我都想知啊嘛。係啊，你想睇到人哋嘅反應啊嘛，你最多係你個上司同你講咯，個反應。係啊，你可以再執好啲，但係我唔要呢啲，我想人讚我都好啊。係啊，我就係中意呢啲，所以我而家慢慢轉咗做去對人嘅工作咧，我發覺我幾中意對啲陌生人。係吹啲無聊水咧，我發覺係 O K 嘅。即係俾陌生人睇下佢曲，喂點啊揼成點啊？我理解唔到。定係你走去賣 Switch 啊？賣 Switch 都 OK 㗎。哇呢隻 game 邊人買㗎？傻仔咁樣，嗰啲我係幾 enjoy 喎。你個死廢佬！係啊我係一定對人啊！我甚至乎咧，我係調翻轉，我試過咧做啲小編嗰啲工作啊。哦，文字工作都唔係管 social media 嗰啲啊。咁我本身以為咧係成日都會成班同事好開心喺度撞橋啊，喺度笑啊咁樣啦。原來全部一個都唔講嘢。我做咗幾個月之後咧，係頂唔順，我同阿楊係差唔多經歷啊，應該。之後我就開始覺得，喂唔係啊，即係我打嗰篇嘢係好笑啫，但係我個 office 係冇人笑㗎。即係你明唔明？佢如果係用電腦好叻嘅，未必 set 嘅，我唔慣啫。唔係即係我 send 咗篇嘢出嚟，跟住 send 俾個同事啦，咁樣，跟住佢覆就係好好笑。唔係佢可能俾個 like 咁樣，咪你都會啦。你 send 俾個同事，你譬如你翻工 like 有啲攞嘢，你條 view send 俾個同事，你咪又係咁笑下，咁你唔會自己咁樣，即係唔會笑出聲嘅喺個 office 度。咁但係嗰度就係咁樣咯。咁但係我發現我對人我係開心啲嘅。我中意對事多啲嘅，即係對人對事。OK，我對物多啲咯，係啊。OK，咁啊，有唔係即係點咧？即係如果人你係唔係因為咧中意啊？點算咧？我咁樣講好似好厭世添，但係我真係唔緊要噶，而家興啊。我哋聽緊你對嗰啲係咩物咯？係啊，我都想有影響我哋嘅觀感。唔係啊，呢啲你哋係咪真係冇做過嗰啲？阿楊啊，你今日唔好搞 get 我。有啲亂啊，有啲亂啊，係咪呢啲物啊？咁低級啊，有啲亂啊，啲 get 啊，唔係講啲物添。係唔係因為我話即係我嘅角度就係其實都，唉，我咁樣講好似好衰咁樣，但係我覺得香港都真係不乏西客嘅。即係咁講啦，係啊，即係。但係你係有啲經歷，你先至咁講嘅喎，睇嚟。不如我哋聽下泰哥唔係即係西嘅一件事係點？西客嘅，唔係即係其實係你做咩都會遇到噶啦，總之會問埋啲好奇怪嘅問題咯。即係當你係我舉個例子，你做唔好舉啦，都係 sales 咯，sales 咯咁樣。係啊 sales 咁樣做 sales 係。佢我當你賣衫咁樣啦，跟住佢會問你，譬如佢會問你點解冇兩個 X 嘅 S 嘅？咁但係其實佢根本都着唔落兩個 XS 嘅，你睇到佢款，但係佢要問你點解會冇咯？嗰間廠冇出咯，你冇問過你點知間廠冇出啊？
我哋都之前問過噶啦，咁而家會唔會出咗？我幫你問下，我要你而家即刻就去問啊！即係其實你聽到你都覺得好黐線係嘛嗰條友，咁但係就係咁樣咯，係啊，即係香港就係充斥住啊，冇充斥，即係有啦，係啊，咁所以變咗對得多咗，你覺得啊，其實對住啲死物可能會即係心情好啲啊，係啊，即係對到人見得太多啦。咁你最中意對嘅死物係咩咧？物啊！唉，你哋兩個結婚啦，唔好意思啊，好難答啊！咩叫最中意對嘅死物係乜嘢？即係其實佢嗰啲物咧，物冇幫到佢㗎，即係佢對物唔係特別開心，但係對人特別差咁樣。所以我刪除咗佢。係啊，我糾正翻，我對動物開心啲啦，咁樣啦。動物 OK，係動物係好啊。唉，真係即係你啱啱講嗰個物咧，就係動物嚟㗎。係啦。咁 OK，就第三條啦，係 OK，好啦，制止大家再食字啊！第三條就係呢個，你只好佢喎，等陣先，啱啱你食字喎，喂，第一個食嗰個最奸盤啊！真係佢大晒園長，最奸盤嗰個都係你喎，你唔好以為我唔記得喎。咩？佢創出嚟嘅追奸盤，跟住有佢啦，第三條係人哋 OK 啦，即係我哋第三條係呢個 hea 工唔 hea 工啊？係，即係你中意份工 hea 啲定係份工冇咁 hea？哦，係咪一齊數嘅又？係唔好意思啊，即係你做咗園長添。3、2、1，唔 hea，大家都係唔 hea 啊？唔 hea 啊？唔 hea 啊？黐線你哋三個，我中意 hea 啊，我中意份工 hea 啲啊。你中意 hea 啊？係啊，係。點解你中意份工唔 hea？係咯。我即係你中意份工係每一秒都有嘢工作中，然後要按嗰個 on fire 狀，唔好話按唔 on fire，但係你要集中精神做嘅。我點講咧？我覺得因為年紀開始唔係再僆仔嗰個年紀啊，僆仔啲咧就中意 hea 嘅。係，我多謝你讚我，年輕，我都有少少年輕嘅，我都覺得自己有少少年輕嘅。僆仔嘅時候咧，就會好成日期待人哋出份糧俾你咧，你唔使點做就得啦。或者有啲咩咧，上面有個人幫你搞掂佢嘅，你就係做啲輕騎嘢嘅啫。係。咁但係大下發現咧，要做個男人啦。我都唔係因為咁嘅，即係做個女人啦。你試過翻嗰啲工之後咧，你就發現咧。其實係真係好悶嘅。如果你當你翻份 full time 啦，你一日朝9晚6咁樣算啦，跟住你就坐喺度望住埲牆嘅，哇！而家先11點半，即係咁樣，你就覺得好痛苦。跟住你就慢慢寧願係忙啲。OK，因為你 hea 嗰陣時咧，如果你喺一個工作地方 hea 咧，就算你睇片都好，其實你睇得唔舒服嘅嗰樣嘢，即係真心大逆不道呢句説話。即係真心，即係我都試過好 hea 咁樣喺度睇 YouTube 但係睇咗之後咧，發覺會唔會有咩做漏咧？或者有啲咩想做好嗰樣嘢，翻屋企你就完全係真係睇片，可能打機乜都好咁樣咯。就算你可能真係而家呢一刻冇嘢做，我都揾啲嘢睇下啦，咁即係或者有啲書睇下都好，而好過真係完全唔知做咩咁樣咯。係啦，會好少少。係，我自己都經歷過一啲 hea 工嘅，就係翻啲翻啲 program 咁啦，但係好快做完嘅，好容易做嘅。咁好快做完之後咧，就每一日都喺度辦公咯，就真係辦公喎，喺度開住個網頁，然後其實喺度聽緊嘢啊，聽緊 podcast 啊，或者睇緊 YouTube 啊咁嗰啲咧，好爽喎呢份工。好辛苦啊！如果你真係試過嘅話咧，我覺得辛苦啊！你要諗唔可以攞正牌嘛。係，你唔可以攞正牌，你要扮個樣出嚟。但係你又要諗我係咪差唔多扮到差唔多咧？咁樣其實我係咪仲有嘢做咧？定唔知點咧？扮到差唔多，幾好笑。然後個上司會唔會覺得你好廢咧？一個 project 明明好簡單，但係唔係㗎。就算你做到幾犀利都好，一個上司都覺得你廢㗎。你出嚟做得嘢多，你就知道其實唔關你工作表現事嘅。OK，係。但係你有冇辦匯報㗎？辦匯報係咩意思？即係你啲工人冇嘢做啊嘛，跟住坐3個鐘之後，不如同佢 update 下我做啲咩咯？我會㗎，我真係會㗎。驚我冇喎，你唔專業啊！你專業嗰啲咪3個鐘之後，係啊呢度我都要跟嘅咁樣咯，跟住翻去再聽嘢。唔係，即係譬如你啱啱發現咗少少，即係譬如啱啱個客咧，好似係要有啲嘢咁樣喎。唔知係咪咁樣咧？跟住其實嗰件事係勁簡單，可能喺個倉度攞啲嘢不如攞呢樣嘢俾佢係啊，跟住即係你老細就 OK，其實嗰樣嘢冇意思嘅，但係就即係起碼俾佢知道你做緊嘢咯。哇，高手係啊，即係你就算你開個網站，你開 Google 咪睇下食咩都好嘛。但係其實我覺得咧，如果係再分多啲咧，我係覺得唔好喺最極端嗰兩邊係最好，即係中間係最好嘅，又唔好忙到話我每一秒都要做緊嘢，又或者好大壓力，我一定要做好呢單嘢，我先至唞
唞到啖氣嘅。嗯但係如果你話完全 hea 嘅，咁真係唔得。中庸之道咯。即係如果即係如果咁都俾你講到中國文化，一日有2-3個鐘我係冇嘢做咧，我都唔係好知點。即係總之卡啦，即係可以休息一陣，又做下嘢。係啦，嗯咁樣最好最 fit。 OK，好，我呢一節就係啦，一陣間我翻嚟就答你哋，反駁你哋呢啲咁唔識珍惜 hea 工嘅人。好啊。阿大的溫，為到理想嘅工作，我可以放棄啲咩？我可以放棄我上一份嘅理想工作。好，翻嚟啦！哇，我哋要講翻呢個幫 hea 工嗰邊，即係叫做咩啊？出一分力先。我係支持 hea 工就 hea 工啦，仲出一分力。 hea 工已經係好大嘅出優力。分力喎，真係。講，我唔覺得翻工，然後之後等放工好開心咁樣嗰件事，係乜都唔使做。啱啊你會做咩咧？如果你翻 hea 工嘅時候，翻 hea 工咪嗰啲朝九晚五冇嘢做，推晒俾其他同事佢就話做。冇嘢做嘅時候做咩？係啊即係撳電話咁樣撳。係啊，跟住聊下其他撳女同事咁樣樣，然後出去打下牙膠，然後食個早餐食3個鐘頭先翻嚟嗰啲。唔係我冇啊，我冇翻過呢啲工。我舉個例子啫。 OK， OK，就係你渴望係咁樣我渴嘅。望係咁樣， OK，即係最理想就係即係乜嘢都唔使做。理想歸理想有出人工。佢最想做嗰啲佢都冇做過。係啊，所有相反嗰啲就係佢做緊咯。做咯，係啦，理想啊，大家識聽啦，聽眾洗衣。機啦，早夜班唔穩定時啦，同埋呢個 hea 工。咩空姐嗰啲咧，全部都冇做都係過。冇做過啊！係，即係其實佢都揀咗咯。即係調翻轉你就知佢係。其實所以佢成日揀嗰啲都係自己唔中意嘅嘢。哦，黐線！哎，翻嚟，我要問呢個咧，就係你哋喺揀一份工作之前啊，你哋最 first priority，你哋會係考慮啲乜嘢因素咧？咁樣樣，即係你哋使唔使俾時間你哋諗啊？定係你哋有咩揀嘅？有咩講幾樣啦極多係咯講啲啊講少少。咯，譬如咧，舉個例子就係人工啊嘛。係人工啦，會唔會係首要考慮人工啦？定係你哋會考慮嗰個工作嘅意義啊？會唔會考慮嗰個工作環境啦？即係要係啲有冷氣嘅地方，唔可以出汗嘅咁樣樣。咁會唔會係要希望嗰個工作冇壓力啦？會唔會係考慮嗰個工作首要啊？講緊首要係要有成長嘅，即係你喺嗰度係要進步嘅個人生。哦 OK，係咪諗好啦？唔止㗎，就舉例子輪流咯有輪到輪到。輪我，你先。 OK，都望住我嘅。我見你好似深呼吸咁啊。唔係諗緊。我都幾 concern 人工，即係唔好太低咯。哦。同埋我會好諗緊呢個即係翻工嗰個地點啊。即係咧，因為我唔想太遠，即係譬如你搭幾程車，首要喎，人工同埋通勤時間兩樣嘢嚟㗎，二選一。二選一啊，首要嘅話人工咯，人工人工咯，人工高低，哦，係啦，講首要先，係啊，講個首要先啦。就係講首要啫嘛。係咯，人工咯，人工就係咯，講首要。即係唔可以太低咯。唔係，但係如果你係即係你都要喺你自己中意嗰個範疇度揀噶嘛，係嘛？即係如果你做咗啲你自己唔中意做嘅嘢，但係人工超高嘅，你都唔得噶嘛。哦，其實佢最睇係我以前咧，講起呢樣嘢就，我以前覺得咧，哎呀唔得啦，做人咧要有少少意義啊。但係咧，真係 bullshit 啊！我同你講，人大咗之後咧，會算啊，即係人生唔應該有意義係咪？人生黐線，你講意義，你同我講食飯，你同我講住樓，你同我講即係你有冇錢去養個老婆先得㗎？哎呀，有意義㗎，哈哈哈咁啊，冇意思㗎。咁咁啊，輝，我想問下，現實你大個咗之後啦，我都係冇意思。你放低咗啲咩咧？我放我想知呢 part。放低嗱，你話你以前就曾經想追求啲意義，係但係你而家為咗錢放低咗啲咩意義啊？其實冇㗎，我會即係即係想服務市民嘅本身係。又唔係嘅，但係即係會人工行先咯。而家係係啦即以前就係可能有啲光唔中意都照。係啦，即係同埋見到身邊啲哇大佬開始真係又買車又買樓，甚至真係可能投資好多嘅嘢，而即係開始到哇自己仲真係成條廢柴咁樣，咁就覺得唔得喎，大家差唔多咁嘅歲數，真係要講錢嘅咯，唔係仲小朋友咁樣嘅咯，係咯，就係呢樣嘢。我自己一定係揀咗中唔中意嗰個工種先，啊，即係因為我之前做過啲餐飲好唔中意唔係去做過迪士尼，啊，係我覺得好玩先去做啊嘛，即係我係貪佢成個環境好歡樂啊，同埋做嘅嘢咧係我中意嘅，即係做影相嗰陣係係係啊係我好中意嘅，但係
但係最後都冇做到啦。咁都係其他原因啦。但係我覺得首要一定係你做嗰樣工作內容，一定要係你自己中意嘅嘢先咯。係。咁但係咧有第二個咧，我想講埋，雖然係淨係講得一個。第二個咧，我覺得公司個廁所都好緊要。唔知你哋發唔發覺？如果你冇一個舒適嘅環境去俾你去廁所咧，係好辛苦呢份工。屙屎好緊要啊，真係。應該冇噶喎。有係要有自己香噶喺廁所，黐線。好彩太你細個係去洗衣鋪啫。係喎，如果唔係你中意咗去洗廁所，中意咗去迪士尼嘅廁所。係啊。我呢個階段啦，好嘛？呢個階段我就會係品牌行先。大公司又唔係大公司，係個品牌，即係靚咯，個 brand 要靚，即係起碼係正面先啦，係嘛？係啦，即係我舉個例啦，譬如做 podcast 咁先算。係做 podcast 係人都做得噶嘛？係。咁你究竟個個都可以4個人坐埋一齊講嘢噶嘛？咁係點解係喺呢度？點解唔係呢度？我以前未必會考慮呢啲嘢。我明啊。即係以前未必會咁 care 呢樣嘢。係。跟住大下就發現咧，其實好多時都係追求緊品牌。即係我去到諗翻細個點解會因為我可以講，但係岔開少少嘅。我最近咧睇野馬啊嘛。係。咁我就發現我仍然都係深愛住巴塞啦。咁但係我到呢個 moment 就發現咧，原來我係中意佢嗰個青訓。咁其實巴塞個青訓就係佢個品牌啦。即係我由細到大中意嗰樣嘢，我細個以為係好波啊贏波，其實唔係咯。即係而家巴塞都唔係最勁嗰隊，但係點解我仲會中意就係因為原來佢嗰個 brand 就係話俾你聽，我哋最重視就係青訓嘅咁。咁我就係中意嗰樣嘢咯。哇，好忠心嘅巴迷喎，你係。係咯。即係而家美斯走咗好耐噶咯，你都仲係青訓嘅巴迷。係咯。即係你每一代上嚟，你都會慢慢欣賞佢哋。或者好多時就係究竟嗰度我係咪有一啲價值，我係 buy 嘅，咁我就會想做。好啊，點解會問呢個問題咧？因為有啲情景題要考下大家。係啱啱你講到人工啊、工作內容啊咁樣樣，就正就係真係喺我哋現實世界，其實我哋揾一份理想嘅工作係唔係咁容易，或者要將呢一個元素擺入我哋嘅工作裏面，你都有好多樣嘢要稱啊。咁而家有幾個嘅情景啦，有幾份工作擺喺大家面前啦，大家去稱下，睇下你哋揀下點揀法啦，係啦。咁譬如啱啱講到人工，咁第一個就係關於人工啦。好啦，第一份工咧就係人工極低嘅，係11,000或者12,000咁樣啦，係夠生活嘅，係啦。咁但係咧呢個工作咧你就會做得開心啦，有意義啊，工作內容你都中意嘅，但係人工就偏低。有意義大概係點樣先？你人生中咯，係啊，你譬如你想服務市民嘅，你嗰個工作就係服務市民。你想係淨係湊老人家嘅，你個工作就係湊老人家。OK，係啦，咁樣樣。譬如係啦，當係你中意聞嗰隻味工作嘅，你就日日都去聞住嗰隻味咁。OK。咁另一個工作咧就係18,000蚊，即係高一半啦，人工在。但係咧就係一份朝九晚五嘅工作，hea 工嚟嘅，冇特別感受嘅。冇特別感受，好恐怖，即係開心唔開心都冇啊！翻去哇，凍又唔知，熱又唔知，臭又唔知，日日翻去走晒，係啦，收工啦，拜拜。冇特別 hard feeling，亦都冇特別好與唔好咁樣。OK，係啦，咁啊高少少人工。好啦，咁啊去到跟住第三份工啦，就36,000蚊啦。即係比啱啱18,000蚊高一倍，係呢份應該要食屎啊！我估冇感覺喎，我冇諗過加佢啲咪咁，你個價好低喎，36,000食到屎，18,000都已經係悶冇感情咯。我想問下麥田圈有冇興趣拍條 reel 仔嘅？哇，好癲啊！即啲36,000蚊去。仲要1個月喎，唔係1日食屎喎，1個月嘅喎，睇嚟聽眾都知道要嚟緊做啲咩啦。我咁啊，冇講咁多。咁啊36,000咁啊，工作壓力大嘅，然之後咧工作時數長啲嘅，可能要返6日工。但係咧呢份工作咧有優越感，優越啫。哦，但係冇意義嘅，冇意義嘅，冇意義但係有優越感，有優越感冇意義。可能個錢咧，即係中意呢個工作嘅，可能個錢有優越感。係啦。乜嘢係優越感，可能係個社會地位高啲。譬如我當你係做機師咁樣，你會覺得人哋睇落去高一線。係或者係做老師咁，人哋睇落去會高一線。但係你完全唔中意教學嘅，甚至你憎小朋友嘅，你憎中學生，你憎大學生，憎幼稚園學生嘅，憎大學生冇所謂啊。即係舉個例子係咁樣。原來你做教育咁樣，係啦咁樣樣。你哋會點揀呢？呢3份工？
我一定係揀人工高噶啦。哦，咁啊，係哇！優越感。你我都諗好㗎。哇！係啊真係人工係大於一切，人工大於一切啊！即係你冇錢係真係好難搞喎。即係你睇個醫生咧，你都可能即係度住咁樣咯。即係譬如我當好似講翻早幾集，譬如追加門突出咁啊，我係咪可以就咁用鐵打走捽2捽就得咧？定還是係我要睇個即係個物理治療咁樣咧？即係嗰個錢又好唔同咯。係啊，我只係覺得係要錢行先。即係錢大晒，而家你嘅又或者買一份醫療保險，唔好意思啊，我又飛咗咁都要你錢啊賣醫療保險有優越感啊？哦，都係喎，係喎，幫到人喎，又有意義係嘛？又做經理係嘛？幫到人，幫到人係啊，第三份係幫唔到人，幫唔到人冇意義，優越感，純好優越感，恐怖啊！呢份工所以唔屬於買完之後幫唔到人，仲要得36000，係啊，離晒譜。咁唔得喎，個36000接受究竟係咩工？到邊啊？到冇所謂啦，你唔係哋我就一定係第一份工嘅，即係有意義、開心，但係啱啱好夠生活夠生活就 OK。 OK 因為我而家嗰個狀就係咁啦態差唔多， OK 係啊。因為錢我覺得真係唔係特別點講咧，我唔係特別睇錢嘅，係啊，我反而係覺得如果你因為如果你唔中意嗰樣嘢咧，你做得好辛苦，你甚至唔會落力做咯。咁然後當你唔落力做嘅時候咧，呢啲時間好似真係嘥咗，哦，你唔知喺度做緊咩嘅。你喺度幫人哋做緊生意啊，其實係得不到分數，係咯。我就覺得，我就算落力，都唔係我自己真正想做嘅嘢。我以前翻嗰啲工都試過，啊，即係我係不斷 OT 不斷 OT，然後做完我又唔係有咩優越感喎，我冇乜感覺喎。即係做完一單大嘢，我係鬆一啖氣。但我冇嗰種話，哇！我做咗單大嘢喎，我勁㗎喎，咁嗰種感覺咧，我冇喎。咁我就我唔得咯，跟住我就決定咗唔做。咁你會唔會揀第三份？第三份做一單大嘢，勁有優越感㗎。但係你唔中意嗰單大嘢，佢都係棘住喺嗰個有意義度，要自己賦予啊嘛，考慮下，要考慮下。自己賦予個意義咯，但係工作壓力大喎呢份，工作壓力大就唔得啦，頂唔順啊，頂唔係啦我順。啱記得你有講過，係啊，因為我試過翻一份工，就係工作壓力大到我都唔想日鬧夜鬧，係啦，類似係日鬧夜鬧咁啦。但但係之後我做第二份工咧，係要少少擔抬，啊，甚至係一日做唔知10定12個鐘啊！試過 OK 試過做12個鐘，超攰，係咯超攰，超攰。但係我都 OK 喎，即係我 OK 過有壓力嗰份工。哦，係啊，我就知道，其實我個人係咁樣嘅。你需要做運動，係咯，我正想講，會唔會你兜堂方面其實勁啲啊會我中意出汗，做體育老師啊其實係體育老師就唔使出汗啊嘛，你明唔明啊？唔好再講嘢。做體育員，即係做運動員好啲， OK 係啊，就係咁樣咯。阿謙咧，我應該揀第一個嘅，係但係坦白講咧，我覺得第二個有啲過分嘅，佢18000都冇晒冇感情啫。我覺得少少感情，即係我本身想揀第二個嘅，但係嗰個太太機械 extreme 啦，所以我就揀翻第一個咯。哦即係第一個我嘅睇法就係咧，我做第一個，我一定會表現好嘅，咁我最尾都會揾過翻嗰個錢，係哦冇錯所以我就冇乜。乜所謂嘅，即係你呢個階段咪揾住11000先。係嗯係我就係做啱啱阿謙話好過分嗰個工作啦，就係做中間嗰個18000咩感覺都冇嗰個。 ，OK，係啊然之後，因為我成日都覺得係工餘時間揾意義嘅人嚟嘅。哦係啊即係我覺係得係啊，我嘅角度就係放工先係我揾意義嘅地方。係啊，即係我嘅工作係維生咯，就係只係維持我嘅生活嘅所需。咁最好就係簡簡單單，冇任何感受。翻完工好似冇翻過工，然後出糧俾我就最好啦。係咁然之後，我嘅人生意義就係喺我工餘時間去揾咯。即係我而家呢個年紀，即係工作就係去到呢個工作咯階段係啦，係或者係亞洲先咁強調你個事業一定要要有高峰係一定要係自己個哇好輝煌啊咁啫嘛。但係其實好多都係咁樣，翻屋企就煮飯啊，咪就係咯。或者有啲人玩係夾 band 嗰啲，即係香港少啲嘅。喺個唔知係英國唔知邊度有個人翻火車站翻過40-50年，跟住冇遲過到咁樣攞獎噶嘛。有有啲咁嘅故事噶嘛勤工。獎，日日都翻火車站勤工，或者香港就慣咗要好競爭嘅，即係你一定要點樣事業升職，即係咁樣。哦，要威嘅。冇錯。今日咧，其實想探討下就係嗰個工作，大家喺唔同方面去點樣去稱啦。即係有人係意義啦，有人係工作啊、工時啦、壓力啦，點樣去衡量當中
嘅嗰個比例啦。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到最後其實就係期望管理咯。我唔知即係係咪咁樣叫嗰樣嘢，就係、對嗰個工作你自己想收穫到啲乜嘢，咁做唔做到你想收穫嗰一樣嘢咧？咁做到咪 OK 咯。咁我嘅角度係咁。我嘅角度係咧，其實好多時咧，你翻嗰份工之前咧，你 suppose 都知道有啲嘢係唔會有噶啦，但係唔知點解啲人咧翻咗之後咧就會 expect 嗰度會有，期望咯，例如啲咩？知嗰份工係忙噶啦，哦，係，你自己 in 嘅，跟住你 in 完之後嫌人哋忙咯，即係通常都係咁樣。哦，即係所以其實知自己要乜，即係其實都係期望管理啫。係啊，我聽過嗰句説話好極端嘅，但係唔知即係我咁講啊，但係唔一定啱嘅，即係你嘅工作，你預計其實有90%嘅嘢其實都係你唔中意咯，但係就係嗰1成就係你係咪想揾嘅嘢就 OK 啦咁樣，即係你重視嗰1成揾到嘅嘢就足夠啦咁樣，即係呢個係咁講啊，即係個老師咁講俾我聽，咁我又咁分享下，唔一定係啱嘅，可能2成，可能係3成，睇大家想收穫嗰個成數有幾多咯。我嘅角度就係 OK，係咁啊！其實工作真係講嘅都講唔完，仲有大把面向。其實咁我哋超多嘢要講，未講晒。我仲諗住食落去被動收入，再繼續講落去，跟住就開始推啲 plan 出嚟啦。大家買啲咩 plan 入被動收入？唔係講下啫，黐線真係。廣告，好似要入廣告啊！虛榮啊，開始。咁啊，其實咪即係我即係講真，都真係工作有好多嘢探討。咁啊，我哋遲啲啦，幾時又再有興趣，我哋就再討論呢次關於工作嘅題目。好啊，好，咁我哋今日討論咁多先，我哋下次再見啦，散會。拜拜。拜拜。